圓圓做咩唔瞓覺豬？食飽奶奶換埋屎片做埋早操仲唔瞓覺豬啊圓圓？哎呀你做咩啊你又？蓉蓉你又做乜嘢？蓉蓉？蓉蓉做乜嘢啊？掹乜嘢啊？我睇我哋圓圓，哇圓圓好冇味啊！個衫袖好冇味啊！哎呀嗰邊好味啲啊，嗱你又食唔到啊？你自己同自己玩啦，繼續同個衫袖作鬥爭啦！哇，大啖啲，一啖咬住佢啊嘛，你咬唔到佢啊！唉，真係，我就真係喺度諗緊係咪你呢袋垃圾，我成日聞到啲屎味。係。如果係咁，係聞到我哋垃圾屎味。我就話我點解行過嚟成日都會聞到陣屎味？我又唔覺喎。搞到我成日都話賴阿妹，你係咪賴屎啊你？咁係啲垃圾係啲味，所以我捲住㗎啦已經，變得好鼻。我又聞唔到，唔知係咪我聞慣咗，真係點？你聞慣咗兩隻 B 啲屎味。我諗住等到佢賣有嘅嘥個膠袋咁。哎呀，圓圓你家豬啦，你瞌下隻眼仔啦。咁啊好啦，家豬咯，唔玩你玩喎。又聞到屎味啦。係咯。